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粵菜八哥，今日做個家常菜椰菜絲、瑤柱絲、蝦米炒粉絲。呢個粉絲咧攞凍水咧浸咗係2個鐘嘅，咁呢個粉絲咧浸出嚟奶白色嘅，呢個粉絲咧就唔正宗噶啦，屬於係假貨噶啦。咁攞鉸剪咧剪咗呢條繩攞出嚟，將佢剪翻2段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嗰啲粉絲靚嘅話，浸出嚟佢係帶透明狀嘅。哪怕你飛咗水再炒，佢都唔會話黐埋一嚿一嚿嘅。呢個粉絲咧就唔正宗，屬於係流嘢嚟嘅。咁咧停均個水佢，上翻少少老抽 OK 噶啦。落翻啲老抽撈撈佢，咁嘅顏色就得噶啦。呢個係薑粒，呢個係蒜蓉，呢個係葱頭粒或者洋葱粒都可以嘅。呢個紅蘿蔔絲啦。如果有尖椒絲嘅話，彩椒絲嘅話可以俾啲，咁冇嘅話就攞紅蘿蔔絲代替啦。咁呢個椰菜呢，普通話叫包菜。呢個菜呢，越結實越好。如果好似鄉下啲好大隻扁形嗰種呢，攞嚟炒粉絲呢，唔係幾好噶啦。嗰種包菜呢，嗰種椰菜呢，比較軟，水分比較多，口感呢，佢俾唔到呢個好結實嘅，越結實越好，炒出嚟口感相當之好食嘅。咁將佢切絲就 OK 嘅啦。包菜咧有半隻夠嘅啦。將呢個心咧切出嚟唔要，然後咧切細啲，切好咗擺埋邊 OK 嘅啦。呢個咧係瑤柱浸水咧浸到成個鐘噶啦，咁將佢搣開佢。浸過水咧，你用個手咁樣扯開，好易扯開噶，一條條嘅。呢個蝦米咧都清洗佢幾次，佢好多沙嘅呢個蝦米。將啲蝦米咧切碎佢，同埋啲瑤柱放埋一齊，俾翻啲花生油。落翻啲蝦米、瑤柱絲，炒到啲蝦米、啲瑤柱啲香味出嚟啦，咁就落翻啲薑粒啦、洋葱粒、蒜蓉，兜兜佢，跟住落翻啲椰菜絲，開大個火，輕輕咁炒，炒翻熱佢就可以落味噶啦。落翻少少油，油咧冇咁多。落翻啲鹽啦，落翻啲雞粉，俾翻啲蘿蔔絲，兜均勻咗之後咧，跟住就可以落嗰啲粉絲噶啦，咁咪撈埋一齊，落翻啲胡椒粉，落翻啲生抽，兜均勻佢就會出鑊噶啦。喺屋企咧炒呢個粉絲咧就比較難炒啲，開大火跟住炒出個呢個粉絲嘅香味，咁樣就可以裝碟噶啦。呢個粉絲咧鹹鮮爽脆回味。老少咸宜冇得頂啊，好食啊！好啦，關注八哥更新更多，非常感謝啊，再見。